你唔好跑得咁快，追你唔到啦。係喎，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我個仔專心啲，又可以坐得定啲㗎？一般咧，我哋會有2大建議嘅，包括咧就係將一啲嘢結構化，同埋將一啲任務分拆開來。嗱，結構化嘅意思咧就係喺作息嘅時間咧，我哋幫佢編排一個有結構嘅作息時間啦，例如幾多點至幾多點要做乜嘢啦，幾多點至幾多點係一個休息嘅時間。咁亦都好視覺化咁樣，可能將呢一個時間表貼咗喺屋企啦，等小朋友咧清晰亦都易明嘅。咁至於點樣將一啲任務去拆解咧，其實就係唔好咧一次過俾好多個指令佢，而係將一啲任務咧簡單咁樣俾佢。咁例如就唔好話你快啲做晒啲功課啦，我哋會建議家長話，不如我哋拎咗本中文功課出嚟，由中文功課嘅第3頁開始做起。咁咧 ADHD 嘅小朋友咧就會容易跟好多啦。